誰擔當的主角？尋覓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麼？線索連天網蓋塵灰意望，得知離開消失感覺，留下愛。遺憾亦太多，分開時一聲不枉過，誰遠方？懷念着最初，發覺十分秒暗藏背後多。如若再觸碰之後，一切掠過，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願望仿似這樣蒸發味覺。之後清理罪過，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涼落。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逃避不出鑑定結果，沒錯。阿黃標就死咗啦，死無對證。阿嬌噏乜你哋都信？唔係啊嘛？黃標牙齒倒冇同你手上面嘅牙印係完全吻合。我未婚妻係因為俾你嘅炸彈無辜炸死嘅，今次完全係因為佢，我先可以揾到證據指證。咦，個蓋咧？哇，咁的色你都揾得翻啊？依句好有誠意嘅唔該晒咧，就交俾你啦嚇。唔該晒。呢支筆對你嚟講梗係好重要。發現個腦前葉出現咗一個腫瘤，係個腫瘤壓住咗腦前葉。蘇海先生喺行為同埋情緒上，先至突然失控咯喎。無論點都好啦，我絕對唔會除低佢嘅。個 message SMS 俾我啊，我驚佢會做傻事啊！揾到佢啦！點解你要自殺啊？佢有可能唔係自殺，係他殺。佢呢個位置有好多石灰粉，而且件衫亦都好明顯有毛布嘅痕跡。加上佢手遇瘀傷，我懷疑佢墮樓之前可能曾經同人糾纏過都未定。添 Sir，我揾個細現場都揾唔到死者人包，會唔會劫殺？名貴手錶仲喺手上面，手提電話雖然熄咗，係仲喺褲袋度。如果真係劫殺嘅話，啲衫冇理由唔攞。佢唔見咗隻結婚戒指啊！呢單 case 真係好有可疑，都係哥重案組嚟接手。石膊上面有衣物纖維，連個花盆都撞歪晒。可能阿 Matt 死之前同我兇手呢個糾纏。喂，江仔啊，過嚟睇下。銀包嚟喎。頭先聽到嘭一聲，咪出去睇咯，先知道有人跳樓。係啱啱打緊機，聽到嘭一聲，以為空襲物添。下邊嗰個閘都廢嘅，長年累月都唔閂，啲人自出自入，冇掩雞籠咁。嚟啦！你好，我係警察，我想喺你屋企嘅簷篷度執翻啲嘢，唔該你開開門啊。哦，唔該你。唔該晒。咩事啊？有個男人喺天台度跌咗落街，你有冇聽到啲咩聲？嚇？冇啊！我真係咩都聽唔到啊！成個人飛咗落街咁大聲，你都聽唔到？哦，我日日下晝都喺度吹息時風，我驚住嘈親隔離，所以我一定閂晒啲窗㗎。個銀包係佢立人，裏邊仲有大量現金。阿 Matt 喺香港出世，移民咗去美國10幾年，我哋2個月前先至結婚。本來諗住度完蜜月之後，
先至翻嚟香港出席我妹妹林丁丁嘅婚禮，結果變成參加佢嘅喪禮。你先生許立人係咪一向身體都唔係幾好㗎？佢有心臟病，要定時食藥同埋做 body check， 但係情況其實都幾穩定。不過之前驗到佢腦前葉嗰度有個腫瘤，但係因為有心臟病，所以做唔到手術。而佢嘅情緒亦都因為呢一個病好難控制。我知道佢受咗好大嘅折磨，好辛苦，但我一啲都幫佢唔到。咁你最後見佢係幾時啊？係今日晏晝，我煲咗啲粥俾佢食，本來諗住之後一齊出街嘅，但係點不知佢話佢好攰，想留低喺屋企。於是乎我自己出咗去買嘢，然之後約咗個舊朋友高彥博，即係你哋叫嘅 Tim Sir 出去飲下午茶。但係點不知就喺嗰陣時，我收到阿 Matt send 俾我 SMS。個 SMS 講咩㗎？點解？我睇到之後我好驚啊！我驚佢會去自殺，所以我即刻打返電話俾佢。但係點不知佢手機係熄咗。Tim Sir馬上請我返屋企，但係點不知我淨係見到佢留低咗保險箱嘅鎖匙、物業資料同埋一個律師朋友嘅 contact。咁講法，李先生可能係有心自殺。我哋現場嘅同事曾經懷疑過李先生係被人劫殺，不過喺案發現場附近嘅簷篷嗰度揾到佢嘅銀包，入邊嘅現金全部都喺度，淨係揾唔到隻戒指。佢會唔會係除咗隻戒指放咗喺啲咩地方呢？佢點都唔會除低隻戒指嘅，就算因為佢病瘦咗，隻戒指鬆咗，佢無論如何都唔會除低隻戒指㗎。遲啲好翻肥翻，想甩都幾難啊！無論點都好啦，我絕對唔會除低佢嘅。佢唔見咗隻結婚戒指啊！咁許生手上嘅戒指係咪同你而家戴緊嗰隻一模一樣㗎？呢對係結婚戒指嚟，所以係一樣嘅。咁麻煩許太你可唔可以除低隻戒指，等我哋攞去繪圖，然後發俾其他環頭嘅手續。唔該晒。點啊你？使唔使我揾個伙計送你翻去？點啊你？冇嘢嘛？冇事。我已經問完㗎啦，Tim Sir 你喺度就好啦。可唔可以送許太翻去？不如你暫時唔好翻屋企住，我揾笪地方俾你住住先啦。唔使啦。你翻去對住間屋，我費事你亂咁諗嘢啊！但係嗰度係我屋企嚟㗎嘛，唔使啦。洗手間喺邊啊？前面轉咗。唔該。佢接二連三受好多打擊，都可以咁堅強，佢真係好 tough。佢死頂嘅啫，佢都係人嚟嘅。咩咁啊？麻煩入洗手間睇睇佢。以前我哋成日行呢條路，呢條路俾咗好多回憶我。次次我哋行呢一段路嘅時候，都好唔想分開，但係始終都係要分。上次我哋最後行呢條路嘅時候，大家終於都知道有自己嘅路要行。我哋喺呢一度開始，亦都喺呢一度結束。我估唔到呢度咁多年嚟都冇乜點變。空氣一樣咁好，啲花一樣咁香。我仲記得你以前送我翻嚟嘅時候，硬係兜幾個圈都唔捨得走嘅。我哋又翻到嚟門口啦，我哋一個美好嘅起點，亦都有一個圓滿嘅終結。丁丁同埋 Matt 已經唔喺我身邊，以後就係剩翻我一個
行前面嘅路。你放心啦，你前面嘅路一定唔止你一個人行，仲會有小柔啦、阿 Sam 同埋我。你幾時有需要嘅，我哋都會喺你身邊。死者兩邊手臂都有明顯嘅瘀痕，有可能死前同人糾纏過都未定。死者嘅指甲冇發現任何纖維，估計疑犯有可能係着住風褸或者膠質之類嘅外套。喺指甲度發現一啲膏狀嘅物體，有可能係護膚品或者藥膏之類嘅嘢。喺死者嘅胃度發現咗湯圓。咁既然採唔到有效嘅指紋，都冇辦法㗎啦。OK， 唔該晒。Latte 走堂 ，thank you。點啊？食完啱啦？啱啱同佩佩食完 lunch， 好似平靜翻啲。佩佩佢不嬲都好堅強，好識處理自己情緒。不過發生咁多事啦，希望佢可以睇開啲。我哋唯一可以幫到佢嘅，就係盡快揾到個兇手。我喺 Matt 個胃裏邊揾到粒湯圓嘅殘渣，從粒湯圓嘅消化程度睇嚟，由食落肚到墮樓，大概應該係半個鐘頭左右。咁睇嚟呢粒湯圓係唯一嘅具體線索。揾唔到其他線索？我哋手頭上嘅線索好薄弱，係就係揾到 Matt 個銀包，但係俾污水浸過，已經採唔到咩有效嘅指紋。添 Sir， 點啊？添 Sir， 我哋已經 check 到許立陽手上嘅物質係 zinc gluconate 同埋係做 phthalic base。呢啲成分通常都係用喺暗瘡膏度嘅喎。但係照我所知，阿 Matt 好似冇暗瘡。你睇下，會唔會係佢曾經接觸過一個有暗瘡嘅人？喺啲暗瘡膏度咧，我哋仲發現到啲嘢，係血，係好微量血跡。咁即係話，可能有人啱啱切完暗瘡，個傷口仲流緊血嘅時候，就搽啲暗瘡膏落去，之後就同人有身體接觸，所以啲暗瘡膏同埋血跡就俾人帶走咗。我哋已經 send 咗啲血液樣本俾阿天follow，希望呢少少血跡可以揾到個疑犯嘅 DNA。爸，翻嚟啦！哇！嚟，江姐，飲碗湯先。唔該晒，爸。做咩啊？個樣好似咁攰嘅。好多嘢做。咁阿博咧？阿博係咪有好多嘢做啊？佢唔係又去睇個佩佩啊嘛？你知唔知啊？佢依排好少嚟揾你家姐啊，電話都唔多講。阿爸，你諗咗去邊啊？咁係啊嘛！自從你家姐傷咗之後咧，就好少見佢同阿博喺埋一齊，十足係一個潛咗水，一個上咗太空咁，都冇嚟聲氣嘅，又好難講啊！而家佩佩又咁多事喎，你知啦，佢哋以前拍過拖噶嘛，而家佩佩咧又咁軟弱。係啦，咁軟弱點算啊？大件事嚟嘅喎，同埋阿爸你個想像力咁豐富，咁中意作古仔。你飯又未煮，我涼又未沖啊！你個衰仔，你講去邊啊？你又亂諗咗去邊啊？我佩佩啊，我最驚佢成日需要個人喺身邊啫。喂，用乜嘢俾佢撻翻着㗎？阿爹哋，我諗你呢排真係睇得太多電視啦。喂，咁電視劇係咁做啊嘛，正所謂啊，戲如人生。但係人生咧就包括好多個可能性嘅，男女之間都有友誼啦，你唔好咁膚淺得唔得？哎呀，最緊要阿博唔好咁膚淺咋，唔係你家姐啊，成日踎記都唔知點算。唔同你講咁多啊，我滗碗湯俾你家姐先。你快啲去關心家姐啦，快啲啊！你隨手可以 call 㗎。佩佩啊，你要休息多啲啊。
好啦，拜拜。做咩事啊？冇，打電話俾佩佩啊？係啊，我想睇下心情點啊嘛。哦，咁啊啱啦，正所謂啊，知己知彼，兵不厭詐啊嘛。你又想講乜嘢啊？係冇，阿爸咧想提醒你啫嘛。你呢排同阿博啊就少見面，而阿博同阿佩佩咧就見多咗面喎。佢哋做乜你又唔知，佢哋講乜啊你又唔問。我乜都唔知，我淨係知道阿爸你而家要出去，我要換衫啦。你今朝出街去邊啊？約咗阿博食飯啊！哦，咁咪幾好。喂，你見到佢啊，最緊要問清楚佢做咩咁少嚟睇你。嗱，阿爸我哋出去先，唔好阻住家姐換衫。最記得啊，飲湯佢啊，或者多啲幾個博上嚟飲都得㗎。長氣。仔，我哋今晚出去硬台腳打邊爐嚟。好喎，好喎，好喎。我哋啤佢都得。好啊，今晚啤佢啊。去邊㗎？你今日好似幾好胃口咁喎。咁我要食多啲嘢補充營養，增強能量啊嘛。咁似賣廣告嘅。總之我點都唔可以俾自己又撐又搲，我點都要撐落去嘅。好勵志啊！添啊！我知道依伯嘅情緒唔係幾好，脾氣好大，亦都試過對你發脾氣，對唔住。我今日同佩佩講電話，見到佢，我先至明白到做人應該要珍惜眼前嘅嘢。雖然我隻手同耳仔都受咗傷，好彩不幸，但起碼我執翻條命咯。我可以見到屋企人，可以同中意嘅人坐低食飯，已經俾好大好幸福噶啦。諗通咗咪好咯？我早排發吽哣喺屋企嘅時候，我睇咗一本書，嗰本書就係話人面對逆境嘅時候要有3部曲，即係面對、接受同埋放低。頭先我見到阿爸同阿江仔，知道我有家去之後，兩個會笑到見難唔見難，我就決定為己為人，我都要打起精神振作做人。呢句口號幾好喎，打起精神振作做人。好啦，以前嘅小友終於都翻嚟啦，嚟同你飲杯。我今日心情好靚啊！你今日唔使自咁早翻屋企。你想點？食完飯再行多陣啦。係咁啫嘛，好應承你。全世界 stand by 食西餅。咩啊？你身體冇事啦？你好翻嚟咩度？點解翻嚟嘅你？喂，你打個電話俾我哋先，我哋嚟接你啊嘛。翻嚟探下你哋啫，唔使打鑼打鼓嘅，食餅啦。以我咁多年當差經驗話俾我聽，你翻嚟唔係淨係探我哋咁簡單嘅。啊，係，我係頭先揾過張 Sir。你諗住銷假翻嚟我哋度？我隻手都未好翻，點做前線啊？不過張 Sir 話可能可以轉做文職，或者個 CRB 做刑事情報科。做咩做花玲啊？冇所謂啦，最緊要有嘢做，成日喺屋企好悶嘅。點啊你？係咪再同咩都唔啱啊？兩個世界，梗係同你夾啲啦。點啊？西九龍創組有冇話幾時我得翻？做事實真係食唔到晒，今朝翻攞過嚟，開一份賣魚嗰嘅口供俾我。喂，早時攞嗰份口供記錄。咩答？Hi。唔好意思啊，用咗你間房。傻啦，間房都唔係我嘅，係屬於重案組嘅 commander。況且我都可能唔再翻重案組嘅。我見你精神都好咗好多啊，嗰少少傷好快好翻嘅啫。我明嘅，其實我都唔可以一直唔開心落去㗎。有啲嘢一定要面對嘅。又或者個天安排咗另一條路等緊我去行咧。啱嘅。你嚟咗冇幾耐，唔講你唔知。其實班手足咧個個都有性格。阿嬸一做嘢就衝鋒陷陣，永遠唔會錫身。至於做事就有晒女人嘅感性，所以同啲細路仔或者師奶攞料咧特別攞得多嘅。仲有性係厚多啲，不過有陣時都係靠佢踢咗啲我哋冇留意嘅地方。
仲有石仔啊！我睇得出佢哋個個都係 fit 馬，都係因為以前個阿頭帶得好咯。我哋啱啱先合作，係需要時間去培養默契。我睇得出佢哋係一隊好出色嘅 team，而且仲好錫你。所謂同佢哋相處咧，完全唔難㗎。我明，不過做同事唔同做朋友，人夾人緣，隨緣咯。Madam， 法證嗰邊 send 咗關於許立人單案嘅資料過嚟。你有嘢做唔咗呢啦？唔好意思，走先。根據法證同埋法醫嗰邊 send 過嚟嘅報告，許立人係喺深水埗嘅一座唐樓嘅天台俾人推落樓致死，而佢手上係唔見咗隻戒指，我哋初步懷疑係劫殺。林佩佩話佢老公嗰隻戒指同呢幅相嘅係一模一樣。Wilson， 你去 check 下全香港嘅古董飾物店，睇下有冇人賣呢隻戒指出嚟。Yes, madam。壞劫殺啫，但係個銀包、嘅手鏈、手提電話全部喺翻晒度喎。所以呢單案咪有可疑，要我哋去查咯。法證方面喺許立人嘅手指度揾到暗瘡膏同埋血液，其中嘅 DNA 證實咗唔係許立人嘅，所以極有可能係許立人同人糾纏嘅時候揩到翻嚟。如果暗瘡嘅，會係啲10零歲青出期嘅僆仔，而家啲細路都狼死嘅喎。喺未有進一步嘅進展之前，我哋唔排除任何一個可能性。全香港咁多僆仔點查啊？法醫喺許立人嘅胃入邊揾到一粒啱啱食咗落肚冇耐嘅湯圓。根據法醫嘅報告，以湯圓嘅消化程度，應該係食咗半個鐘頭左右。我假設佢當時係冇搭車，係行路嘅話，咁佢喺呢半個鐘頭之內嘅活動範圍就喺呢度附近，亦即係元州街、桂林街、福華街同埋長沙灣道一帶。你唔好成個深水埗行晒。冇錯，我哋就由呢一帶開始查晒成個深水埗。欽州街嗰頭好似有間糖水鋪叫做團圓居，嗰度嘅團圓湯圓好似都幾出名嘅噃。你又知嘅咩？咁講到食，我乜都知嘅啦。原來為食都有着數嘅喎。咁 Josie 同阿嬸就係查間糖水鋪 ，Wilson 你繼續 check 古董飾物店，石仔同埋阿勝你帶埋幅相去深水埗一帶，睇下有冇人見過呢隻戒指。Yes, madam。辛苦晒。阿頭啊，頭先 Madam 佢話我為食有着數，咁係窒我定係讚我？你話咧？呢個人我認得佢尋日先嚟過啫嘛。你哋每日咁多客，你點會認得佢㗎？嘿，佢琴日問我嘅問題問得好特別啊嘛。哎，食湯圓埋嚟坐啊，慈明湯圓啊！喂，食湯圓埋嚟坐啊，慈明湯圓啊，好食啊！先生試下我哋嘅湯圓啦，好味㗎。誒，攞出嚟睇下。湯圓咪即係團圓？吓？係啊，我哋慈明叫團圓湯圓啊嘛，好味㗎，入嚟試下啦。佢坐低就叫咗碗團圓湯圓，係我哋呢度最有名嘅。但係佢好似冇咩胃口咁啦，食咗1、2粒佢就放低，咁啊叫埋單，我話23蚊啦，佢擺低張50蚊紙啊走咗去。幾多錢啊？多謝23蚊。佢俾成20幾蚊貼士，你唔覺得奇怪嘅咩？呢個世界乜嘢人都有㗎啦，尤其是啲有錢佬，你睇下佢，哇！嗰啲手錶戒指光燦燦咁，一睇就知道唔少嘢㗎啦。麻煩你睇一睇，佢戴嘅係咪呢一隻戒指？睇落都好似啦。咁除咗唔使找錢之外，佢有冇做過咩特別嘅嘢？例如同其他人接觸過？真係唔覺得到。誒，老闆，呢個閉路電視咪長開㗎？係啊。咁麻煩你俾尋日嘅錄影帶我拎翻西館睇睇啊。好啊，唔該。喂，啲咩食啊？團圓湯圓1碗2號。Madam，有咩發現啊？我哋睇咗餅帶幾次，有2個人最可疑嘅。Kevin，唔該幫我回帶。好啊。停啊！就係呢2個。佢見到許立人跌咗個銀包之後，即刻好大反應，仲跟住佢尾一齊走添。梗係啦，佢銀包大把 credit card，仲有大沓銀紙添喎。你睇下，佢着到身光頸靚，擺明係大把錢啦。
佢哋2個碗糖水都係食咗一半。呢間糖水鋪咁出名，價錢又唔平，點解食一半就走呢？ Kelvin， 麻煩你幫我放大黑色3個人。 Yes, madam。呢個好似電信公司嘅 logo 嚟喎。Wilson， 你去 check 我哋嘅調查範圍入邊，深水埗呢一帶有冇呢一間電信公司，或者喺附近擺檔，睇下揾唔揾到條友翻嚟。 Yes, madam。 Kelvin 啊，麻煩你幫我回答，我想睇多次。 Yes, madam。 放大呢段啦。佢好似揩咗啲嘢落台底。咁我通知埋法證。send 多份 copy 俾法證。等我去啊！呢個係你喎。阿 Sir， 我哋公司日放食飯都係1個鐘頭㗎。咁食完飯仲有啲時間食碗糖水，有乜問題先？食糖水梗係冇問題啊，但係點解你食到一半就走啊？啲糖水唔好食。阿 Sir， 你唔係啊？食整碗糖水都要俾人審啊？而家係牽涉一宗謀殺案，范子新先生，唔該你合作啲。我尋日食晒糖水，見到人跌咗銀包落地，咁我睇到銀包入邊有 credit card， 我先醒起原來自己今個月未交卡數啫嘛。啲卡數嗰日到期，再唔走又俾銀行罰錢，所以我咪連糖水都唔食，嗱聲去撳機攞錢先咯。嗰陣3點零鐘啫，你 credit card 啲數7點幾過都得啦，使唔使咁急啊？阿哥，我哋喺街擺 sales point 嘅，由天光做到天黑，我收工嗰時都10點幾啦，到時我已經俾人罰咗錢啦。嗱，你哋見㗎，我食晏啊都要到3點幾先輪到我，我食得嘢翻嚟得翻個10零20分鐘，又話要開工，咁我仲唔嗱聲快啲去過數啊？嗰間銀行啊，仲要行成9條街先有嗰個櫃員機，行都行我10幾分鐘啦。嗱，你哋唔信啦，我俾啲證明你睇。嗱，上面有埋時間嘅。嗱，你話單嘢喺欽州街發生啊？嗰陣時我又喺福華街，一個東一個西，點樣去到啊？曉飛咩？呢啲嘢我哋會去查，我哋只係想你提供資料啫。咁你記唔記得你尋日食糖水嗰陣有冇啲咩特別嘢發生？仲有呢個叫做許立人，佢尋日就坐喺你隔離台嘅，埋單嗰陣又係行喺你前面，你有冇見到啲咩？阿 Sir， 你都話啦，我企喺佢後面㗎嘛，我點睇到佢個樣啊？咪得佢個背脊咯。而家問你有冇見到啲咩特別嘢啊？唔係問你有冇見到佢個樣，幫手諗下啦，唔該。咁老實講，我真係唔鬼知邊個企喺我前面嘅喎，我淨係記得我前面有個着住風褸嘅，個樣特別戇居咁，仲跌咗包紙巾添。喂，你跌咗嘢啊！既然佢唔要咯，我咪攞包紙巾嚟用咯。嗱，用咗2張咋？范生，我哋想同你做個活體取證，即係攞你嘅 DNA。吓？唔係話做咩要驗我啊？我又冇做過，我真係冇殺過人啊！攞你 DNA 唔係代表要告你，我哋就係想用你 DNA 證明你冇做過，你係清白嘅。咁好啊，我冇做過，我怕咩啊？嚟啊！唔使擘到個口咁大，合翻埋先啦，一陣有同事嚟攞噶啦。添 Sir， 喺糖水鋪台底揾到嘅油脂粒同埋血跡嘅 DNA report 出咗，證實同死者許立人佢隻手揩到啲藥膏裏面嘅血跡係吻合。如果我冇記錯嘅，重案組嗰邊 send 過嚟嘅錄影帶裏面，擠完暗瘡再揩落台底嘅，應該就係嗰個着住風褸嘅男人。咁即係話，佢好有可能同許立人接觸過，甚至乎佢就係我哋要揾嘅疑兇。重案嗰邊 send 咗 report 過嚟，佢話呢個着風褸嘅男人喺個糖水鋪門口掉一包紙巾，可能有料到。而家係咩佢哋發現緊？有冇新發現啊？
因為包紙巾係塑膠 packing， 又俾人摺咗過，又俾人袋過落袋，過程裡面嘅色擦同埋摩擦已經將原有嘅指紋毀壞晒，剩翻只係重疊而凌亂嘅指紋，套唔到噶啦。不過啲毛髮咧就有料到啦。添 Sir， 你過嚟睇下。啲頭髮上面黐咗啲皮屑同埋類似油脂嘅嘢喎。呢一種咧係脂溢性皮炎，特徵咧係患者嘅皮膚表面細胞會加速生長，同埋皮脂分泌會過剩。有呢種病嘅人咧，容易多頭皮啦，有暗瘡啦，嚴重嘅仲會甩頭髮添。重案嗰邊曾經以為個疑犯係一個生咗好多暗瘡嘅人，就估計佢係一個10零歲嘅青少年。咁但係如果佢有脂溢性皮炎嘅話咧，就算唔係青春期，都會出暗瘡。照我估計咧，疑犯可以由20幾歲去到40幾歲都唔出奇嘅。簡單嚟講，佢應該係個多暗瘡、有頭皮、甩頭髮嘅成年人。但我記得閉路電視嘅錄影帶裏面，個疑犯嘅頭髮好濃密嘅喎。咁我估佢應該係戴咗假髮。有呢啲病嘅人咧，因為油脂分泌太過犀利，佢哋嘅假髮嘅髮網好容易俾佢哋頭油整爛，大約半年咧就要買個新。做得好。老闆，有冇見過呢個人啊？冇啊。老闆，差人，麻煩你幫我認下呢個人啊，佢可能成日有嚟幫襯嘅。邊個？你細心啲幫我睇清楚，呢個人大概5尺10寸高，160磅到，仲有佢應該係固定隔一段時間就嚟做一個新嘅假髮。我哋好多熟客都係咁嘅喎。咁麻煩你俾你啲熟客資料我睇睇。好啊，跟我過嚟。聽講捉到個犯，入去先講。許太，嗰帶疑犯屋企揾到啲嘢，需要請你過嚟驗下。麻煩你睇下許太。呢隻戒指係我先生嘅。你肯定呢一隻戒指係你先生嘅？呢對戒指喺外國買，係 handmade 嘅。所以應該只係得一對。你睇下咪呢隻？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失蹤咗2日就專登幫我揾戒指啊！原來呢個戒指咧有男女裝嘅，咁注定佢就係屬於我哋㗎啦。你有冇話俾我聽兇手點解要殺佢？江有傳喺死者手上揾到嘅血跡嘅 DNA 證實係你嘅，到底係咪你殺死許立人啊？我冇心殺佢㗎。我淨係想求財㗎咋，咁嗰日我去食糖水，嗰個人喺我前面跌咗個銀包。埋單。佢出咗糖水鋪，咁我諗住靜靜地咁跟住佢，希望可以揾到機會打劫佢。點知佢喺條街度一直咁係咁行，跟咗佢足足2條街，我都冇機會落手，而佢又好似漫無目的咁喺條街度喺度係咁行，都唔知佢想去邊。咁我諗住跟到佢一陣，終於去到街尾，佢又停咗落嚟啦。咁我諗住係時間落手啦。咁正想我落手嗰陣時，佢又望住棟唐樓，唔知諗緊啲乜嘢。然後佢又行入唐樓裏邊，我咪諗住跟埋佢咯。
跟手佢仲上埋天台，咁我梗係跟埋佢上去㗎啦。然後佢又企喺個天台前面，慢慢咁攞部電話出嚟，然後唔知撳咗啲乜嘢。正想佢代埋嗰陣時，我知道係一個好機會啦。打劫！你唔好喐啊！我入刀啊！你拎晒錢出嚟！攞去啦！全部喺手錶度戒指俾我！無論點都好啦，我絕對唔會除低佢嘅。隻戒指唔可以俾你嘅。咩啊？你唔除我懟冧你㗎！我唔想死，我唔可以死，我叫你除啊！唔好搶戒指啊！唔好搶嘅戒指啊！唔好搶啊！連個花盆都撞歪晒，可能阿 Matt 死之前同我空手要個糾纏。喺指甲度發現一啲膏狀嘅物體，有可能係護膚品或者藥膏之類嘅嘢。呢個位置好多石灰粉，而且件衫亦都好明顯有毛布嘅痕跡。我懷疑佢墮樓之前，可能曾經同人糾纏過都未定。俾開我！本來佢連銀包都肯俾我㗎，但一講到隻戒指同埋錶，佢就話唔俾啦。之後佢聽到啲咩滴打聲，佢就話唔想死啦。我黐線啊！如果佢唔想死，佢就唔好同我搶啦。Madam，你信我啦，我真係冇心殺佢㗎。可唔可以見下個疑犯啊？Madam媽同你錄緊口供。出嚟啦！佩佩，我淨係想問佢一個問題啫。咩度？我老公臨死之前有冇同你講過啲乜嘢？你老公聽到啲滴打聲，跟住講嗰啲英文，唔知佢講乜，講完就話唔想死。早知係咁攞完包就走啦，唔使搞成咁。有早知你根本就唔應該犯法。你如果唔係有呢個貪念，就唔會有呢個結局。我記得以前喺美國都有同阿 Matt 食過一次湯圓。食得啦！咦，食乜嘢？湯圓啊，我親手整㗎，試下。你睇下，今日咧係農曆正月15啊，咁即係元宵佳節，咁亦即係中國嘅情人節，要食湯圓㗎。湯圓即係團圓啊嘛。試下先。好味啊！團圓咪即係以後喺埋一齊咯。梗係啦。咁以後每一年嘅元宵咧，我都要同你一齊食湯圓。估唔到今次阿 Matt 食嘅團圓湯圓，會係佢自己一個人食。湯圓咪即係團圓。你別匆匆留下我，眼淚抹掉我。當初阿 Matt 漫無目的咁樣喺度喊，個心一定好亂，一定覺得好無助同埋好寂寞。心裏問你聽到麼？你別真的忘
日若細雨經過。阿 Matt 臨死之前都冇同我講一句説話。Archangel in the sky made a cover every night. Once upon a time, the angel loved me so. It's a miracle in the snow. My heart won't be cold. Once upon a time, archangel in the sky made a cover every night. Once upon a time, the angel loved me so. 我老公臨死之前有冇同你講過啲乜嘢？你老公聽到啲滴打聲，跟住講嗰啲英文，都唔知佢講乜。 In the snow, my heart won't be cold. My dear, 呢個係咪 Angel？ my angel, tell me what you know. 原來阿 Matt 係有説話想同我講㗎，佢有㗎。 My dear, you are my angel. Tell me where you go. I will praise behind your fall. Once upon a time, archangel in the sky made a cover every night. Once upon a time, the angel loved me so. It's a miracle in the snow. My heart won't be cold. My dear, you are my angel. Tell me what you know. So